歡迎翻到嚟 K 分 Couple。上集我哋同大家開箱咗上野嘅新酒店，同埋介紹咗周邊嘅景點。今集就同大家喺上野揾食，以下介紹幾間呢都係抵食之餘又有特色同埋質素。我哋一齊出發啦 ！Let's go！御徒町役前通呢邊夜晚好熱鬧㗎，喺亞美橫丁隔離嘅咋。第一間教大家去食嘅就係呢間嘅鰻魚飯，亦都係我哋嚟到東京嘅第一餐。呢間開到11點㗎。你哋睇下，590yen一碗鰻魚飯，30蚊港紙有找喎。想要雙倍鰻魚份量都只係1100 yen，仲有好多其他選擇同埋套餐可以揀。而鰻魚飯三食都係一樣，只係1100 yen咋。抵食我哋又見到啦，唔知有冇傳聞中咁好食呢？我哋即刻 go go go！ 我哋就上咗2樓用餐。餐點方面，我哋見到1100 yen嘅鰻魚飯三食，梗係要試下啦。當然唔少得嘅，仲有呢個590 yen嘅招牌鰻魚飯，雙倍鰻魚份量都只係1100 yen，仲有好多選擇㗎。另外，我哋仲叫咗一個鰻魚卷蛋同埋一個沙律。簡約嘅日式懷舊風格就係呢間店鋪嘅裝潢，真係充滿時代感啊！喺用餐期間，我哋不斷聽到頭頂有嘈雜嘅聲音，一陣再同大家開估。你奇怪呢個卷蛋點解咁少餡嘅？而喺另一面係夾咗鰻魚嘅。薯仔沙律就正常發揮啦，冇咩特別驚喜。而卷蛋呢亦都比較厚實，舊鰻魚唔夠嚟緊嘅咁好食啊！哇！呢個就係590 yen嘅窮人一物鰻魚飯啊！大家唔好以為塊鰻魚好細塊啊，只係因為碗飯比較大，所以顯得鰻魚細塊啫。事後做資料搜集知道，佢哋係用備長炭去炭烤食物嘅，唔單止可以鎖住肉汁啊，而且唔容易燒窿㗎。果然係有獨特嘅燒烤技巧，加分！港幣55蚊仲可以點呢個鰻魚飯三食啊！第一食就係原味鰻魚飯，第二食係連埋紫菜同埋 wasabi， 第三食就係加入高湯做呢個鰻魚茶漬飯啊！如果個高湯可以鹹少少就更加惹味啦。如果想令味道更加豐富嘅話呢，可以另外加上七味粉同埋山椒粉。呢間鋪嘅鰻魚飯完全超出我哋嘅期望啊！你根本預計唔到呢個價錢可以食到咁高質嘅鰻魚飯。我哋即刻落去睇下有啲咩秘訣啦！唔怪得啲鰻魚飯咁重炭香味啦，原來係現火炭烤㗎。我哋即刻問店員可唔可以俾我哋拍片。值得一提嘅係590 yen嗰碗鰻魚飯仲好食過鰻魚三食啊！原來上面就係鐵路啊，唔怪得間唔中會聽到拱拱聲啦，都係一個特別嘅體驗嚟嘅。我哋啱啱喺呢間鰻魚飯度出嚟啦，咁我覺得係去到東京第一間呢，係我覺得好滿足嘅，因為價錢平，而鰻魚呢，佢都有好有焦香味嘅，你唔會係覺得啊，即係30蚊一個鰻魚飯係嗰啲 cheap 嗰啲啊，好碎啊，或者係嗰啲頭頭尾尾咁樣，唔係咯。大家一定要試下呢間啊，好味！呢間係日本嘅平價壽司喺上野呢邊嘅，咁 Google Map 都有4分㗎。呢間三浦三崎港喺食店林立嘅上野區度，以新鮮、大件同埋抵食打響咗名堂，亦係好多旅客過到嚟必食嘅餐廳之一。由上野站行過嚟只需要3分鐘嘅時間，食飽仲可以直接落去亞美橫丁行街㗎，對旅客嚟講非常方便啊！估唔到一入嚟就俾回轉壽司嘅軍艦嚇到，同大家望下個餐牌啦，各種各樣嘅魚生、軍艦、各種卷物同埋熟食都非常之齊全嘅。唔知觀眾你哋又中意食啲咩呢？雖然我哋就唔食魚生嘅，但係網上面見到食客對佢哋魚生嘅評價都非常之高嘅喎。睇嚟佢哋嘅賣點唔淨止平啊，而係食材都非常之高質㗎。
咦，生蝦我食㗎喎，沖定杯抹茶等開餐先。喺大家等待餐點嘅時候啊，一定會同我哋一樣，俾回轉帶上面重量級嘅軍艦吸引咗我哋嘅注意啊！嗱，睇下個蟹棒沙律軍艦，喺香港啊，點會見到配料高過軍艦嘅壽司㗎？真係好誇張啊！手握壽司嘅 size 就正正常常啦，可以一啖一件。佢哋嘅用料望到都好新鮮㗎。雖然師傅用料闊綽啊，不過頭重腳輕嘅軍艦食起上嚟都有啲狼狽啊！哇，咁樣嘅格局，一啖點樣食得晒啊？直頭覺得壽司師傅當咗個軍艦係隻碗啊，有咁高搭咁高。哎呀，雖然佢哋嘅壽司係好抵食啊，不過師傅唔會將啲魚生切到薄依依咁。望下呢塊火隻三文魚腩，個厚度都 OK 噶。唔食生嘢咪食下腐皮壽司、鰻魚壽司咁樣咯。誒，食草？真係未見過咁清新嘅壽司啊 ！K 先生，你食埋我嗰份啦吓。醬汁可以唔使咁豪爽嘅喎，師傅。我哋今餐兩個人計翻150蚊港紙都唔使啊！啱啱咧，我哋試完呢一間嘅回轉壽司店啦，個性價比都非常之高噶喎。好味，特別係個鰻魚，我覺得好好食。係個鰻魚炭烤味好重啦，同埋佢嗰啲軍艦咧，啲料全部都係滿到瀉，係有少少論盡嘅。不過但係一上台嗰下，你會覺得哇超抵哦！呢個價錢食到滿瀉嘅軍艦係好抵食嘅。出邊咧而家都已經有人排隊，如果再潮啲咧，咁就要排好耐啦。特別星期六日嘅話，應該勁多人嘅，因為上網都話呢間餐廳咧係會大排長龍㗎。因為首先係平，二嚟好食，係啊。性價比非常之高。不過我哋就好少食生嘢咯。如果食生嘢嘅話咧，就交俾大家去試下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拖羅啊、三文魚啊嗰啲啦。大家一定要過嚟試啊！嚟到第3間點少得食拉麵啊！如果有朋友中意食辣又中意食拉麵嘅話，呢間絕對好適合佢。蒙古湯麵中本係以超麻辣嘅口味而聞名嘅拉麵店。我哋就住喺上野附近，每次行過咧都見到大排長龍㗎。而佢哋嘅拉麵辣度咧由0至10級都有，去到第5級咧先有蒙古2個字喺前面。而另外一款人氣拉麵咧就係位於9級辣度嘅北極拉麵啊！最有趣係呢個2代目白根成先生將自己做成一個人形紙板放喺門口，你中意都可以同佢打卡㗎。錯啱今日係第16週年嘅正日，哇！送晒花籃咁樣。入到去見到一堆名人嘅簽名，睇嚟藝人都好中意食喎。用入口附近嘅售賣機嚟選擇湯麵嘅種類同埋俾錢。因為今日係蒙古拉麵中本與圖丁分店嘅第16週年，見到抽到嘅係第5等獎，店員嘅反應令我哋以為佢中咗大獎，原來只係最細嘅5等獎。雖然店名有蒙古2個字，而拉麵亦都叫蒙古拉麵啊，但係其實餐點裡面係冇任何蒙古風味嘅香料嘅，亦都同蒙古冇關係㗎，只係用蒙古2個字示意天氣好凍，要食辣嘢啊！OK， 一場嚟到，梗係要試下佢哋最高人氣嘅蒙古拉麵啦，辣度為5級㗎。將豐盛嘅蔬菜煮熟之後，加入味噌湯麵，再淋上超辛辣嘅麻婆豆腐。中意食辣嘅朋友一定會覺得好過癮㗎。如果同齡嘅朋友唔食辣嘅話咧，都唔使擔心，可以點呢款唔辣嘅鹽味拉麵，食落就比較似濃味嘅中式湯麵，我哋都覺得幾好食㗎。或者想挑戰一下嘅話咧，可以試試3級辣嘅味噌拉麵都得㗎。拉麵質地係較為粗身嘅，比較偏向中華料理嘅風格，所以食落去有別於傳統嘅日本拉麵，口感會彈牙厚身少少。對我嚟講咧，呢個蒙古拉麵真係好辣啊！不過好過癮喎，果然係超麻辣中毒係嘅拉麵。傳聞呢度嘅麻辣拉麵會越食越上癮，好似中毒咁樣噶。食完個辣麵咧，食呢啲熱嘢都覺得好辣。宵夜想飲翻杯同埋食啲助酒小食嘅話呢，梗係要去居酒屋啦。不過居酒屋呢，喺大家嘅心目中嘅印象可能都係比較貴同埋唔抵食嘅。呢一間正正就係相反，非常之抵食啊！吓，10零蚊一個炒麵，而我哋介紹呢一間呢，唔止抵食啊，仲有24小時營業噶。咦，用雜誌形式去做餐牌都幾新潮喎，而食物嘅種類同埋款式都非常之多。循例又同大家望下個餐牌啦，無論你中意食麵食、炸物、
或者其他冇咁熱氣嘅助走小食，呢度都好多選擇嘅，總共有50幾款咁多㗎。重點係每樣計返都係港紙10零20蚊嘅咋，叫10款8款都唔會肉痛啊！乾杯！宵夜日本團大家一齊欣賞下食物同埋佢哋驚人嘅價錢啦！因為想試少少特色嘅食物，所以點咗呢個山姜玉子燒，不過發現味道就麻麻地。加個麵啫，其他都好。我哋係俾呢個炒麵吸引咗入嚟嘅，估唔到味道真係好好食㗎！大家嚟到一定要試下，保證大家唔會失望。而佢哋嘅飲品都係10零蚊一杯，盡情嗌多幾杯啦！當佢以為自己飲緊柚子汽水，所以一發現塊面紅卜卜，有酒。去到最後咁多間入邊，我哋最中意邊間呢？噔噔噔噔，梗係590yen一碗嘅鰻魚飯啦！用日本秘長炭炭燒嘅味道真係好好食啊，一啲都唔輸貴價嘅鰻魚店，係我哋上野推薦嘅平民美食之王，大家一定要去試下。嚟緊幾集我哋會介紹超好閒嘅100yen店，日本最大嘅歐力木間津，仲有淺草一日遊。記得訂閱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